乾隆成王就會出家，最後仲成為佛陀添喎。係啊，我仲知道佢爸爸姓法王，梗係唔想佢出家啦，所以咪叫我哋先會配又聰明伶俐嘅宮女，同埋啲傻更加嘅侍從，好好咁樣陪住佢同佢玩。等太子淨係掛住玩，咪唔會記得出家咯。不如我哋而家攞啲好靚嘅嚟食，同佢玩咯。太子，食唔食朱古力糖啊？好啊，唔該。唉，都係唔使啦。我真係好想知道皇宮外面嘅人民係點樣生活。侍從，不如你哋同我一齊出去睇下。好啊！我哋過咗呢個城中門就可以去城外郊遊。喂，細路，借過啦，行到晚黑黑咁，阻住晒條路，仲快過我哋啲老嘢。呢一個係咩嘢人嚟㗎？我以前從來冇見過人會咁樣，點解佢行路嗰陣時會咁嘅？呢個係老人，因為年紀老咗，所以身體衰弱，咁咪會食下食下咯。吓？咁係咪每個人都會變老㗎？係啊，太子，冇得避㗎，無論男女都會變老。唉，雖然我而家咁細個，但時光好快就會過去，我就會變老，冇得避。唉，我哋都係返去啦，過幾日先再出過嚟啦。都過咗幾日啦，太子你今次有花啲嘢出嚟話，今次我哋不如出城嘅南湖。哇，好苦啊！睇極醫生都醫唔好，好辛苦啊！哎呀，呢一個係咩人嚟㗎？點解佢嘅面色咁難睇，仲不停喘氣嘅？呢個係病人，你從來冇見過病嘅人，佢因為身體有病先會咁樣。哇，太子，你咪見佢啊，佢都唔知係唔係 H1N1 嚟㗎。原來每個人都有可能遇到生命嘅痛苦，我哋呢個身體實在承載住太多痛苦啦。只係老病未到，我哋唔知覺啫。唉，我哋都係返皇宮算啦。都過咗幾日啦，我又想出去宮外行下。太子，呢度就係城嘅西門啊！究竟係咩嘢事？呢個人瞓咗喺地度，喐都唔喐下嘅。呢個人已經死咗，變成死屍，佢已經停止呼吸，冇咗生命，仲開始僵硬到好似木頭石塊。由而家開始，佢同自己嘅屋企人生死別離，永不再見。吓？咁係咪每個人都會死㗎？係啊，太子，有生命嘅嘢都會死亡，呢啲係我哋大家必然經歷嘅共同命運。唉，原來人經過咗疾病、衰老，最後仲會死亡。咁我嘅父母同我自己嘅將來亦係會咁，唔通就冇辦法可以解決呢啲痛苦咩？唔得，我要揾到解決人間疾苦嘅方法。點解你冇冇返學啊？不如我哋同你一齊打翻鋪 game 啦。唔使啦，唔該晒，我只係諗唔通一啲事啫，你等我自己靜下啦。
我哋行下輕鬆下先啦。都好，我都好想再到城市裏面睇下我哋嘅人民係點樣生活。請問你係做咩嘢㗎？我係個出家修行學道嘅人，已經捨棄咗世間吃喝玩樂嘅生活，我要學習一切善良嘅行為，唔做罪惡嘅事情。咁出家修行學道有咩好處㗎？修行學道成功，可以斷除生老病死各種苦惱，得到永恆嘅快樂同埋自由。哦，原來出家修行學道有咁多好處同福德，我而家覺得輕鬆咗好多。呢啲咪就係我要尋求嘅道路，我就此下定決心，我要捨棄世間嘅生活去追求真理。就係咁，我呢個色達多太子就決定離開皇宮，開始去出家修行，最後做成佛，咁大家先至有今日嘅做法作為正確生活嘅指引。